你有水啊？係嘛，我出去打啲礦泉水翻嚟喎。冇出得去喎，水大啊，危險到啊！啊，咁我出得去點做？我口渴渴啦。我打啲江水瓊啲白飯水俾你飲我。啲水門嘅泥塵都佔一半啦，啲阿哥啲奶腳水全部，我冇能瓊得乾淨我。我講開有廣東話，等我瓊俾你睇。我冇瞓咯，婆婆娘你呃我。我幾時呃過你？冇呃過你啦。以前呃我講我係跟垃圾桶整翻嚟嘅啫。係啊，其實我係呃你嘅，係跟江邊整翻嚟嘅。我壞檔啊！嗱，講叫啲水都青咯。又講青啦，咁啲黃黃啲係咩嘢？啲泥塵啊，佢胎上邊泥塵啊啲，佢就青啊啲水啊。咁啲水直接飲得嗎？咪飲得要燒過咧，拎啲大茶貨過嚟。淨係礦泉水好，白飯水飲起身有啲怕怕啲嘅。嗰時我哋中意飲大海水啊，哪有礦泉水飲？同佢是個幸福嘛。大海水啊，煮飯得，燒茶得，洗涼啊得，樣樣即係要大海水。咪有佢食條件好，咪照樣係咁講我哋啊，咁多百年啊。